得遠呀，裝修佬甩得遠呀，裝修佬甩得遠呀，裝修佬裝修佬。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裝修佬，歡迎收睇今日嘅生活小百科。各位家庭嘅朋友，平時你哋喺屋企咧，廁所嗰個水盤下底咪有好多 PVC 喉嘅？其實嗰啲 PVC 喉咧，你有冇發覺好容易甩又好容易塞？嗱，遇到咁嘅情況，嗱呢啲膠喉又咁容易買到，大家都會諗過自己落手整嘅。但係大家都好煩，佢9曲13彎咁樣，究竟點樣先至可以將佢由嗰個落水位駁到去佢嗰個渠口位呢？其實好簡單嘅啫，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咧你去到五金鋪咧，佢所有嘅配件你都可以買到嘅。佢最主要用嚟做接駁嘅配件咧有3款，嗱就係台面上嘅呢3隻啦，分別就係呢一隻直駁啦，我哋叫做梳結，仲有呢一隻45度曲同埋呢隻90度曲。咁你去到五金鋪咧，同啲師傅講就話我要梳結45度曲或者90度曲，咁就可以俾到相應嘅配件你㗎啦。咁亦都係靠呢3樣嘢嚟講就可以駁到啲喉9曲13彎嘅。咁點樣用咧？其實好簡單，即係出嚟嘅效果就係嗱，好似一條喉啦，你要將另外一條喉駁上去喎，一個梳結駁出去，咁就會係直不甩㗎啦。好簡單易明啦。咁如果你係要駁45度，例如喺牆身嗰度走一個咁嘅斜位嘅時候咧，咁你哋可以用呢個45度曲㗎。就係咁嘅狀態㗎啦。嗱，如果90度曲又會係點樣咧？嗱，90度曲咧就係有見於咧，你喺啲牆角位咁樣佢水平落完之後咧，跟住要垂直上去㗎嘛，咁你哋就會有機會用到90度曲啦。就會係咁樣，所以咧，就算佢點樣9曲13彎咧，你係都唔需要擔心嘅，只需要你識得去五金鋪咧買齊晒有關嘅呢啲咁嘅接駁嘢咧就 OK 㗎啦。頭先我有講到嗱，佢好容易甩啦，咁點解會好容易甩咧？就係因為有啲揦西嘅師傅佢哋有陣時做嘢嘅時候咧就真係好求其駁完咗之後咧唔記得同你哋落膠水或者係貪方便唔落啦。咁樣，所以就咁套緊咗之後咧，就有機會甩啦。所以咧，其實呢啲接駁 PVC 咧係需要落膠水嘅喎。我今日咧就同大家講解下呢3樣配件啦。我哋下一次就同大家講下究竟要用邊一隻膠水，點樣搽，點樣駁先為之實咧。我哋下次再見啦喎。今日嘅生活小百科又到此為止啦，拜拜。